條片咧就想講一講 copy trade 嘅。copy trade 咧其實我就一路都有做開㗎啦。個好處就係你唔使人手咁樣嚟到去釘盤啦。因為基本上佢就係20×7，即係24小時不斷營運自己行嘅一個機械人嚟㗎嘛。個成功關鍵當然就好睇你究竟揀咗啲乜嘢嘅 trader 嚟到去跟單啦。之前都有分享過，我會點樣篩選嘅。你有興趣咧，可以睇翻右上角嗰一條片啦。之前亦都有詳細講過呢一個 copy trade 跟單即係嗰個機制或者背後個邏輯係點樣噶啦。固然係一個好嘅工具嚟嘅，我覺得，因為真係你瞓着覺我都佢個機人都會自動幫我 trade 咯。但係其中有一個重點咧，我哋係要留意嘅咧，就係嗰個嘅手續費啦。手續費呢度咧，我就嚟到去details 講一講啦，我哋睇一睇。呢個版面係我 Substack 嗰個嘅文章啦，你係免費可以就咁睇到噶啦。你去加翻我 Substack 嗰個嘅地址咧，你就可以睇到噶啦。基本上我人手單有做啦，其實用 bot 啫，自動交易我都有做。結果咧，暫時為止人手單我係浮虧嘅，即係輸緊嘅。但反而 Algo bot 啫係贏嘅。浮盈當中，仲要係我唔使自己24小時去睇盤咁辛苦。亦都係教咗一個嘅比例，令到自己冇咁容易啦，相對好低機會爆倉嘅。好啦，所以咧我睇嚟，我覺得係要調高我擺放去即係用 bot 嚟到 trade 嘅資金嘅比例嘅，我覺得。但係 anyway。bot 嘅成功與否咧，基本上就好 depends on 你跟咗啲乜嘢單啦。譬如以下面呢一張咧，就係我覺得呢個嘅 P&L 其實都係好唔錯嘅咁樣。即係話得做跟單交易咧，好多時咧，由於你 target 嘅錢包佢係做咗 transaction，你就即刻跟入噶嘛。所以基本上都係用 market order 嚟成交。market order 成交，你會知道係比起 limit order 限價盤咧，嗰個手續費係貴好多。第一。你喺 Hyperliquid 嗰度咧，你一般嘅散戶咧，如果用 market order 係俾0.045，你另外由於你需要用到一啲 copy trade 嘅平台啦，呢啲平台其實你亦額外你亦都係需要俾一個費用啊嘛。嗰個大概我格個價啦，即係基本上好多都係大概 0.05% 左右嘅。如果你 Hyperliquid 呢一度0.045，再加平台呢個0.05，加埋 total 嘅手續費咧，就係 0.1% 咯。其實呢一個金額咧係唔少嘢嘅。點解咧？因為假設你本金係50萬啦，你其實你唔止 trade 一下噶嘛，可能你跟嘅某啲策略，佢嗰個 frequency 係稍為密少少嘅，又或者就算冇咁密都好，我當你喺某一段期間，基本上你嘅 trading volume 去到500萬嘅話咧，我呢度講緊港幣嘅喎，唔係講美金喎。OK，好啦，咁500萬嘅話咧，手續費頭先所提嘅嗰度加埋就要 0.1% 啦。0.1%，500萬嘅 0.1% 咧，基本上就係5000蚊。呢5000蚊 break 咗做兩部分啦，一部分係 Hyperliquid，你走唔甩噶呢度係咪？另一部分咧就係 copy trade 嘅平台嘅0.05% 啦。即係話咧，呢度5000蚊嘅成本當中有一半就俾咗 copy trade 嘅平台啦。俾平台，所以咧我就成日諗有冇方法係將呢一個嘅成本再降低咧？當然啦，有啦，我自己就揼咗一個嘅即係 copy trade 嘅極簡單嘅 function，就專做 copy trade 嘅啫。個 testnet 咧而家亦都已經係go live 噶啦。喺呢度呢度有噶啦。你去 Substack 咧，你就可以揾到條 link 噶啦。我哋睇一睇首先睇睇 Hyperliquid 呢一度嗰個嘅手續費先。點解一般嘅散戶啦，基本上你都係俾緊 market order 咧？你係 perp ticker 啊嘛，就俾 0.045% 嘅。因為講緊點解咧？你14日嘅交易量嘅 volume，你細過500萬呢度係美金即係4000萬港幣個交易額交易額。你都係俾緊 0.045%，所以呢度你走唔甩噶啦。我假設呢個情況你係冇 stick 任何 hype 嘅 token 嘅情況之下，就算你 stick 咗，其實佢都唔係差好遠嘅啫。就算減5%、10%，你都唔係差好遠嘅啫。Anyway， 所以咧你就大部分人基本上你都係用呢一個0.045嘅手續費嚟到喺 Hyperliquid 嗰度成交噶啦。另外一啲嘅手續費咧就係喺啲 copy trade 嘅平台嗰度咯。
譬如我哋睇下 HyperDash 呢一個嘅 copy trade 嘅平台啦，你見到其實呢啲嘅 copy trade 平台咧個版面咧係有好多嘅 information 嘅，其中一個好用嘅 information 咧就係你可以睇唔同嘅 account 啦，咁究竟邊啲 account 個表現係好嘅，佢嗰個 trade frequency 係點樣樣嘅，佢嘅 leverage 平時係做得高與低嘅，咁根據你自己嘅風險胃口咧嚟到去睇下你中意跟邊類型嘅單啊。好啦，咁喺呢啲嘅平台咧，我再睇一睇佢嘅 document 咧，其實你就見到啦。如果係做 copy trade 嘅話咧，基本上咧，copy and counter trade will incur 0.05% 呢一個嘅手續費。咁所以你加埋 Hyperliquid 嗰度嘅0.045左右 total 就係0.1% 嘅手續費㗎啦。咁有見及此咧，我就揼咗一個嘅專做 copy trade 嘅一個平台。咁而家淨係做個 testnet 嘅啫，即係你唔需要用真金白銀嚟到去試，純粹咧我而家做嘅功能咧就係我係用 Hyperliquid 嘅 testnet 咧嘅錢包，咁connect 呢個平台，跟住咧我就嘗試去跟蹤一個喺 mainnet 上面嘅一個 target 嘅錢包，咁嚟到去試。究竟睇一睇我呢一個 testnet 嘅錢包可唔可以跟得足呢一個嘅 mainnet 嘅錢包嚟去做 trade 咧？咁嘅情況咧，我就已經係慳咗一半嘅手續費噶啦。咁詳細講一講究竟呢一度嗰個 setup 係要點樣做啦。咁嚟到呢個版面咧，第一樣嘢你就係要 set up 你個 agent wallet 嘅。咁你要點做咧？你首先就 click 呢條 link 啦，呢條 link 就去咗 Hyperliquid 嘅 testnet 嘅，即係唔係用真金白銀嘅，係用 testnet 入邊嘅錢包嚟到做。咁 click 完去 testnet 之後咧，咁你就會開一個嘅錢包。但記住咧，前提係你 testnet 咧，你要係 claim 到一個嘅 mock 嘅 USDC 咧，你係需要你本身個錢包咧係有交易過。同埋有少少資金喺度，10零20 U 咁樣啦。咁你即係喺 mainnet 咁你驚嘅，你咪轉完10零20 U 開咗呢個 testnet 嘅錢包之後，咁你咪將 mainnet 嘅錢包轉翻走咯。咁我哋 click 嚟睇一睇佢去到邊度啦。click 咗條 link 之後咧，我就會嚟到一個 testnet 嘅 environment 噶啦。咁你見到下面我呢度有啲嘅 USDC 啦，呢啲係 mock 嚟嘅，即係假嘅錢嚟嘅。咁下面有啲嘅 trade 啦，咁樣。咁你如果新 connect 嘅錢包，你呢度係唔會有 USDC 噶，即係唔會有 mock 嘅 USDC。咁你就要嚟到 Forex 呢一度咧，嚟到去 claim 一啲嘅 USDC 啦。咁但係咧，喺你可以開到呢一個 testnet 同埋 claim 到呢個 Forex 嘅前提之下咧，你嘅錢包個 mainnet 嗰度你 connect Hyperliquid 呢一個錢包嘅 mainnet 嗰度咧，喺 Hyperliquid 嗰度咧，你係需要可能係有10幾20 U 嘅。咁你先至做到呢一個即係開到呢個 testnet 同埋攞到呢個 Forex，即係一啲嘅假嘅錢嘅一個做法嘅。咁我呢個 account 之前喺 mainnet 度有做過 trading 啦，而家喺 mainnet 度都係有錢喺嗰度嘅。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好順利地嚟咗個 testnet 啦。咁跟住撳 Forex 呢個掣咧，咁你就見到啦，可以 claim 1000個 mock 嘅 USDC。咁我撳 claim 啦。咁佢就 claim 咗噶啦，咁轉頭我就會見到我個 portfolio 嗰度咧有多咗呢1000蚊嘅 mock USDC 噶啦。咁去翻呢個版面睇啦，你就見到我呢一度嘅 balance 咧就多咗呢個1000嘅 mock 嘅 USDC 咁樣咯。好啦，咁我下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嚟 More 呢一度啦，跟住撳個 API 啦。咁我之前其實都已經開過一組嘅API 嘅 wallet address 啦。咁呢度咧你就可以撳打啦自己，譬如 test 啦。跟住咧就叫佢 generate 一個錢包嘅地址，記住你而家呢一個嘅地址 connect 咗 Hyperliquid 呢個地址就叫 master wallet。你而家開嘅一個咧就係叫做 API 嘅 wallet。呢個 API 嘅 wallet 就係只係容許你做 copy trade 嘅時候就用呢一個新開嘅 API wallet 咧嚟到去做 trade 嘅。咁所以呢個新開嘅 API wallet 咧，佢係唔能夠轉走你嘅資金嘅，你嘅資金永遠都係停留喺你 Hyperliquid 呢一度。只有你自己原本 connect 咗 Hyperliquid 嘅呢個 master account 先去轉錢走嘅。咁呢度新開嘅一個 API wallet 就只係攞嚟做 trading，可以買出買入啦、賣出啦咁樣嘅啫。咁譬如我 generate 啦，係咪 generate 之後咧，咁我就撳copy 咗佢啦。記住 copy 咗呢一個嘅 address， 跟住 authorize 呢個 API 啦，跟住個 day value 我就校到 maximum 啦，係咪 maximum 之後咧，其實你見到下面紅色呢度有個字咧，其實就係一個 private key。
呢個 private key 係咩意思咧？呢個 private key 就係你而家開嘅呢一個 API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嚟嘅。咁你要copy 埋佢啦，即係 copy 埋呢個API wallet address 同埋呢個 API key。咁跟住咧攞嚟 paste 去頭先嗰個版面嗰度嘅。去翻我極簡嘅一個 copy trade 嘅平台啦。嗱，你首先就係 set up 你嘅 agent wallet。頭先嗰個 API wallet 就係一個 so called 嘅 agent wallet 啦。所以第一步就係你本身 Hyperliquid 嘅 mainnet 啦，唔係 testnet 啦，係有錢啦。咁你先至可以去到個 testnet 咧，嚟到去開個account， 再攞埋個 mock 嘅 USDC 嘅。好啦，然之後咧你就係開一個 API wallet 啦，咁你 connect 咗個地址，即係你 copy 咗個地址噶嘛，係咪？咁再 copy 埋個 private key 啊嘛，個 API wallet 嘅 private key。咁呢度有講啦，所以你就要 copy 埋個 private key 啦 ，copy 埋個地址啦，咁就要入埋你個 main wallet 嘅地址啦。咁我哋下面睇一睇啦，呢個 main wallet 嘅地址咧，第一個呢個地址咧就係你原本 connect 最原本你 connect Hyperliquid 嗰個嘅地址啦 ，OK， 咁呢個就係你嘅 main address 啦。咁跟住咧，頭先你開咗嘅 agent wallet 噶嘛，咁你就將個 agent wallet 咧嘅 private key 咧就 key 喺呢一度，咁然之後你就打一個嘅密碼啦。呢一個密碼咧就係 encrypt 咗喺呢一個browser， 喺你自己嘅 browser， 佢唔會上傳到去任何 server 嘅。咁所以咧，只有你自己睇到啦。當你 close 咗呢一個 browser 之後咧，其實你下次再嚟咧，你要再入嘅。咁確保嗰個安全啦。咁跟住 encrypt 同埋 connect 啦。咁你可以有擔心嘅話咧，你可以睇下面呢一個嘅 security 同埋個 privacy 啦。即係 in case 唔好彩你入咗嗱，最驚入 private key 啊嘛。咁 private key 係不嬲都係唔可以俾任何人噶嘛。你入咗呢度嘅 agent wallet， 如果你呢一度係俾人 hack 咗呢個 private key， 咁點算咧？咁基本上咧，佢都只能夠最 worst 嘅，其實佢都只能夠幫你 sell 或者係 buy 嘅啫，佢唔能夠捉走你啲錢嘅。咁所以呢度有講啦。咁嗰個點樣 encrypt 咗個 key 跟住如果你係俾人哋 hack 咗，咁就算俾人 hack 咗，個 hacker 可唔可以轉走你啲份？都係唔可以嘅，因為只有你原本嗰個 main wallet 嘅 address 咧，你先至可以 withdraw 到錢嘅。但係你記住，你由頭到尾都冇 enter 過嗰個 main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喺度啊！你呢一度嘅 private key 只係你嘅 agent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嘅啫，所以呢點要搞清楚。同埋而家呢一度咧，全部係講緊個 testnet 嘅啫 ，Hyperliquid 嘅 testnet 唔係 mainnet， 唔係真錢 trade 嘅。即係所以我上呢一個嘅上線呢一個嘅 function 咧，我就想喺 testnet 度 test 晒啲嘢冇問題先嘅，咁先至後續先至再嚟到去上咯。咁如果你試咗你有問題嘅，歡迎你留言咧，就話俾我聽，睇下有啲咩問題啦。好啦，咁我哋繼續講落去啊。入呢個 agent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咧，唔係淨係我呢個版面咧先至要人哋咁做嘅。你見其他 copy trading 嘅平台，基本上佢都係需要你入呢一個 agent private key，咁你先至可以賦予到嗰個機械人去幫你做個 trading 啊嘛。嗱，譬如我哋睇睇 HyperX 嗰個例子啊，開錢包嘅例子啊，都係 HyperX 嗰個版面啦。咁如果我要開一個錢包攞嚟做 copy trade 嘅，係要點做咧？嗱，我哋睇一睇個流程啊。你要撳 add 啦，係咪 add 完之後你可以揀啦 Web3 wallet 定係 Hyperliquid API 啦。咁如果揀 Hyperliquid API，因為我 copy Hyperliquid 嗰個平台嚟到做 copy trade 嘛，咁咧我就再撳一個嘅 next 啦，係咪？咁然之後佢一樣啦，佢就係要你入一個名啦，譬如你都係撳呢度係即係 copy wallet，OK，copy trade 嘅做。咁跟住佢要入你一個，要你入一個密碼啦。咁你咪入完個密碼，呢個密碼就係攞嚟 protect 你嗰個嘅 private key、agent private key 嘅一個密碼啦。同我頭先嗰個功能喺呢一度，你入呢一個密碼一樣嘅。不過呢度我做得更安全，就係你入完呢個密碼之後咧，所有嘅資料只係 save 咗喺你自己嘅 browser 嗰度嘅啫。咁一 close 咧，基本上佢就冇晒噶啦。我 so far 用過呢個平台都 OK 嘅，就算 HyperX 呢個平台 OK。咁譬如我入一個嘅密碼啦，跟住我撳 next 啦。咁入完密碼，咁我撳 next 啦。咁撳完 next 之後咧，佢就要我入一個 master wallet address 啦。咁正如我所講 ，master wallet address 咧就係你最原本 connect Hyperliquid 嗰個錢包嘅地址，佢要入地址。跟住佢呢度咧就要你入埋 API 嘅 wallet address 嘅。咁即係你喺 Hyperliquid 頭先我哋高呼過嗰個程序，你開個 API wallet 嘅時候，嗰個 API
wallet address， 繼而咧你就入埋 API wallet private key 嘅。咁所以所有其他個 copy trade 嘅平台，基本上佢都係需要你入嗰個 agent wallet， 即係呢一個 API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嘅。咁你先至可以賦予到個機械人可以幫你做個 copy trade 嘛。咁啊大同小異㗎。咁所以咧，你喺度入完之後，你就撳 next 咧，跟住再撳到 activate 嘅錢包咧，咁就開始可以做個 copy trade 噶啦。咁同樣啦，我呢個版面就係你入完你最原本嘅 wallet address， 跟住入 agent private key， 唔係呢一個 wallet 嘅 private key 啊，係你喺 Hyperliquid 開嘅 agent wallet key， 跟住入個 password， 咁你 encrypt 跟住 connect 咧，下一步咧就可以俾你做 copy trade 噶。下一步做 copy trade 就好簡單嘅啫，基本上個版面咧就係俾你再入埋你想 target 邊個錢包做個 copy trade， 跟住你想係 copy 0.5%， 即係跟 50% 啦，跟 100% 啦，定跟 30% 啦，咁你就可以自己 set 噶啦。咁然之後你甚至乎做反向跟單都得嘅，即係譬如佢 long 你就做 short， 個 size exactly 跟翻佢咧，即係 percentage wise 啫都得嘅。咁就暫時係 testnet 咯，咁啊希望上線之後可以 run 得順利，咁啊慳翻另一筆做 copy trade 嘅錢啦。咁好啦，咁點解呢個極簡單嘅專做 copy trade 嘅平台，咁我唔需要有咁多 information 啦？因為點解咧？我嘅用法就係咁樣嘅。我嘅用法咧就係，因為我作為一個用戶，基本上有咁多 copy trade 嘅平台，咁佢已經搭建好晒所有唔同 trader 嘅 information 噶啦嘛。譬如你去睇BTC 嘅 top 100個 trader 咁樣，咁我 click 是但一個入去。咁譬如我有呢個 trader address 啦，係咪？咁然之後我睇到個 performance 啦，睇到嘅 leverage 啦、margin usage 啊、direction 啊，睇緊有咩 trade 啊，睇緊佢啲咩 trade history 啊。咁我咪揾呢啲版面嚟到做 reference。我覺得呢個好嘅，咁我咪 copy 佢嘅地址咯。copy 完佢嘅地址，咁咪用喺我自己極簡單嘅呢一個嘅 copy trade 嘅一個平台。譬如我跟單跟個地址，咪 paste 落去咯。咁我就自動做啦。咁我就慳翻呢一度做 copy trade 平台賺嘅錢咯。因為嗰度嗰個手續費都幾金嘅，其實即係你淨係做個跟單啫嘛。咁所以我就係啦，試一試 run 一 run 呢一個我自己做嘅一個testnet 咧嘅 copy trade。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俾個 like 啦。咁有任何 comment 或者其他意見嘅，歡迎你喺comment 度留低啦。Thank you。